咁喺呢條片裏邊咧，我哋會講解下基礎工作紙55點樣做嘅。咁我哋睇睇第一題。咁第一題咧，咁喺呢一度咧就做一個整數嘅化簡啦。咁我哋先抄題目，咁亦都抄咗啦之前。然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先需要就拆括號。咁分子睇下括號就係呢個。而個次方咧，我哋做緊嘅就係次方，喺呢個情況下就次方相乘。咁2嘅負9次方。咁 x 咧就係負3次 ，y 咧就係9次方。記得咁嘅情況下係次方相乘嘅。然之後個分母都係一樣啦，咁又係次方相乘。4嘅負6次方 ，x 嘅負4次方，而 y 嘅6次方。咁做咗第一個動作就係拆括號先。然之後啦，如果簡單啲去諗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數字方面咧，其實用計數機都可以幫到我哋嘅。咁計數機除完之後咧，數字嚟講咧就係8。咁記得呢度咧係做緊除法，咁所以咧我哋撳計數機嗰陣時撳除號得㗎啦。之後咧就係到個x 項，咁佢都係做緊個除法嘅。咁但係咧喺呢度做除法嗰陣時咧，喺正指數定律裏邊咧，咁我哋就會做個次方相減。y 項都係一樣 ，y 呢度都係一樣，咁樣就橙色嘅部分咧都係次方相減，9減6。咁記得減完之後啦，咁就全部都嗰啲個數都擺翻分子。然之後咧就次方咧，我哋就做翻個運算啦。咁 x 咧就會係1次方，咁1次方可以唔使寫啦。咁咧最後y 就係3次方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全部都係用正指數作答嘅，咁即係符合咗佢嘅要求。咁 A part 就做完，第一題做完啦。第二題主項變換嘅問題，咁而家咧就用 A 變做成條式嘅主項，而個 A 咧就喺呢度同埋呢度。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消去一份母先啦。咁咧就係做一個交叉相乘，咁咧就得到呢一個步驟。咁拆括號啦。咁呢度咧就左手邊就冇乜特別嘢做啦。8乘 A， 然之後咧右手邊咧拆括號就係49B 2次，再加翻7AB。咁而家個 A 同 A 字有關嘅就係呢兩個項。咁我哋咧就用移項嘅方法啦，就將佢移晒等號嘅一邊。然之後咧就將個 A 字抽公因式抽出嚟，就咁樣。咁最後咧，咁我哋就將嗰個成個括號咧就做一個除法，移過等號嘅另外一邊。咁而家咧嗰個 A 咧就係單獨出現喺等號一邊啦，而另外一邊係冇嘅。咁樣咧而呢邊咧亦都係化至最簡。咁呢條數就做完啦。第三題因式分解嘅問題，咁咧我哋因式分解咧，呢度有3個項啦，咁會唔會思考會唔會係用十字相乘法咧？咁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哋就全式抽咗公因式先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咧，全部都有 x 項，亦都係最低次方咧就係共有嘅就係2次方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度咧就抽個 x 2次出嚟，咁剩翻嘅就擺喺括號裏邊。咁 x 3次抽咗個2次方出嚟咧。咁剩翻 x 1次方，然之後第二個項咧抽咗個 x 2次方出嚟，咁剩翻就係減 2y。而第三個項咧就抽咗個 x 2次方出嚟，剩翻就係加3。咁就去到呢度，咁呢度咧雖然3個項啦，咁但係佢都唔係二次式嚟嘅，咁亦都有個 y 喺度咧，咁呢啲咧就唔需要再做任何嘢啦。咁呢個咧就A part 就做完。咁 B part 啦，咁咧就我哋抄完題目之後咧，我哋都會發現到咧頭嗰3個項咧其實就係 A part 嗰個答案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直接抄翻落去。然之後咧，咁到後邊嗰3個項之後，我而家黃色着色嘅呢3個項。咁呢3個項咧，如果對數字敏感嘅同學嘅話咧，可以抽個-4或者-4出嚟嘅，因為咧如果抽完出嚟之後咧，咁第一個項就剩翻 x 啦，第二個項剩翻就減 2y。第三個項就剩翻就加3。咁去到呢一個位咧，咁就變咗頭尾3個項都因式分解咗。而過程裏邊咧，我哋會見到咧佢哋共有嘅就係呢個因式。咁我哋就再將呢個 x 減 2y 加3再抽出去之後咧，剩翻就係 x 2次方減4。第一個項剩翻 x 2次，第二個項剩翻減4。
咁去到呢度咧就因式分解咗好大部分㗎啦。咁咧，但係我哋再細心啲望望呢條式啊。咁呢個 x 二次方減4其實佢仲可以拆括好做 x 加2 x 減2嘅。咁樣咧，成條式咧就化字最簡啦。或者係叫做因式分解晒啦，最完整啦。第四題百分比嘅問題。咁咧就佢話今年嘅恒生指數平均咧就係19,800點。佢話如果你用呢個數嚟講咧，就係上年嗰個數減少咗10% 而得嚟嘅。咁我哋喺圖像上面就畫咗一幅咁嘅圖先啦。然之後咧就喺呢度我哋先計咗個上年度嘅指數先。咁你喺呢度咧，大家留意下啦。我係原本嗰個數 x 減少咗10%。而減少咗10% 嘅話咧，我哋喺運算上面就係乘1減10% 嘅，之後咧就會得到嘅就係19800，某一個數乘以1減10% 就等於翻19800。咁我而家想揾翻個 x 嘅話咧，就即係做緊個除法㗎啦。咁咧，我哋揾個上年度嘅指數嘅話咧，咁即係19800除以1減10%，咁我哋除完之後咧，知道就係22,000，咁呢個未做完啦，當然。然之後咧，繼續睇啦，咁睇埋第二句啦。咁佢就話預計明年就係比上年咧係下跌咗5%，即係話將上年22000呢個指數咧減少翻5%，或者下跌翻5%，就係出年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計法咧就係乘翻今次咧就直接啦，就將22,000點乘翻1減5%，就係明年嘅。咁所以今次就唔係用除法啦，喺呢度嚟講咧就係用乘法去就計就可以啦。22,000乘翻1減5%，咁最終答案咧就係20900。咁呢個咧就係第4題嘅答案。第5題，咁喺呢一度咧就佢話 K 一個判別式嘅問題啦。佢話設 K 就係一個常數，呢條二次式係有相等根，問 K 嘅可取範圍。咁呢度其實唔止係問可取範圍啦，亦就可取值都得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咁做落去就知㗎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咁我哋揾到嘅呢條式咧，我哋呢條式咧就唔係我哋嘅二次嘅一般式嚟嘅，唔係一元二次方程式嘅一般式。咁咧有入去，我哋要做少少動作，就將佢移翻做我哋嘅一般式先。咁一般式咧就係最緊要嘅就係一邊等於0啦，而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用個 x 用個降冪嘅排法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觀察到嘅就係 a 嗰個數值咧就係 x 二次嘅係數就即係5啦。然之後 b 咧就係-3，然之後 c 咧就係個同 x 冇關嗰個項，即係常數項。咁啊-k 減6，我得到揾到 a、b、c 之後咧，咁我哋其實首先個判別式公式重溫翻就係 b 二次減 4ac 啦。咁因為佢話俾我哋聽佢係有相等根嘅，相等根嘅意思咧就即係個判別式一定會等於0。咁我哋而家就用翻公式啦 ，b 二次減4乘 a 再乘以個 c 就等於0。咁係嚟咗條等式嚟嘅呢度。咁啊慢慢做啦，不如咁啊4乘5就係20。咁咧就乘咗第一個項先，因為呢度咧簡單乘法啫。但係乘完之後變咗20之後咧，呢度就要做一個分配法咧，就拆括好嘅。咁就9加 20k 再加翻120就會等於0。咁即係 20k 咧就會等於翻-129。咁個 k 嘅答案就係-129 over 20，呢個完成啦。咁所以咧所以頭先講嘅就話個 k 值咧，其實我哋咧就可以直接揾嗰個嘅數值都得，唔係揾個範圍。第6題，咁俾咗條咁樣嘅分式我哋，嗰個等式我哋，然之後揾 x 比 y。咁 x 比 y 咧嗰個嘅
前身呢，就應該就係用分數寫就 x over y。咁即係我哋呢事前揾咗唔知幾多 x 等於幾多 y 先。咁喺呢一度呢，咁我哋要 x 做擺晒一邊啦，而 y 就擺晒另外一邊。咁啊喺呢度我哋最直接就燒去分母先啦，交叉相乘，分母乘過對面嗰個分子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做個拆括號，2y 加 4x 就會等於翻 12y 減 3x。咁當我哋做個移項嗰陣時呢，咁 x 項我保留翻喺左手邊啦。言下之意就即係將呢個項調啊等好另外一邊，就排喺隊尾嘅，排喺最後嘅。12y 就留翻喺度。而個 2y 就移項嗰邊另外一邊嗰陣時呢，又係排最後。咁去到呢個位呢，咁我哋就知道呢個 7x 就會等於翻10個 y 啦。咁喺呢一度我哋做翻個交叉相乘嘅反轉版啦，將個 y 就調過等好另外一邊，將個7呢就調過等好另外一邊擺分母。咁所以呢 x 比 y 呢就係10比7，咁啊完成咗第6題啦。第7題，咁啊就問緊聯立方程嘅。咁佢而家就話有一個幼兒園啦，咁啊學生人數就係教師人數嘅12倍。然之後呢，就某一日呢，有2個學生同埋1名教師呢，就係請假。然之後呢，就教師人數呢，就係學生嘅1/14，就問當日學校嘅人數。咁而家呢度呢，我哋都會見到呢，有學生人數同埋教師人數，我哋都係唔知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假設 x 呢就係學生人數啦，而 y 呢就係個教師人數。咁喺呢一度呢，我哋用咗呢一句説話列咗第一條式先啦。咁喺呢度呢，佢就話教師嘅人數就即係 y 啦嘅12倍，就即係乘12，就將會就等於翻學生嘅人數。咁我哋就可以得到第一條式呢，就係 x 等於翻12y。咁等陣間呢，我呢個方程都會再擺個位，令到我哋可以方便啲去撳計數機出答案嘅。轉頭先搞啦。然之後呢，佢就話繼續呢就有頭先講咗啦，唔再讀啦。咁呢，佢有2名嘅同學呢，學生呢就係缺席。咁即係當日佢嗰個學生人數呢，就將會就係學生人數將會就係 x 減2個啦。然之後呢，咁啊教師呢亦都有1名係請假嘅。咁啊即係當日嘅教師人數就係 y 減1。之後呢，佢就話學生嘅人數，而家呢個數教師人數就係學生人數嘅1/14，就即係學生人數嘅1/14，就即係當其時學生嘅人數再除以再 over 翻14，除以14。咁所以呢，就等於翻嗰個當日嘅教師人數。咁我哋就根據住黃色同綠色呢，就得到呢一個咁樣2條嘅關係式啦。咁我哋呢個方程組呢，咁我哋因為我哋都想撳計數機出答案啊，咁所以就排翻好個次序先啦，就得到第一條式就得到呢一個。而第2條式呢，我哋做多少少動作啦就將個14要等好另外一邊。然之後呢，就再做埋一個移項，咁呢，就係嗰個方程組呢，就變咗 x 減12y等於0。第2個化至最簡之後呢，就會係 x 減14y 就等於翻-12，咁呢，就會得到呢一個咁樣嘅關係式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撳計數機出答案就得啦。咁我一版過咗入去喺間可以度睇啦。咁我呢，就叫左手邊呢條式呢，上邊嗰條式嘅1式，下邊嗰條式嘅2式。咁我哋呢，就如果撳計數機出答案嘅話呢，就解1及2。咁我哋直接揾到就 x 呢，就會係等於翻72，而個 y 呢，就等於翻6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，就而家就可以出答案啦。咁佢當日嗰個學校人數，咁當然係教師同埋嗰個嘅學生總人數啦。咁啊當日呢，佢嗰個學生呢，就應該係72，有2個缺席，減2。教師人數呢，就係6個，但係有1個缺席，咁減1。所以當日呢，佢就成間學校呢，就75人，咁就完成咗第7題啦。第8題，咁喺呢一條題目裏邊呢，就係考緊部分變嘅。咁其實呢啲咁嘅句式啦，我哋都知道大概係部分變啦。咁佢首先第一樣嘢，佢就話 f(x) 就係一部分就係常數。咁呢就 f(x) 有唔同嘅部分啦。咁
第一部分就常數，咁就所以我喺第一個部分裏邊就叫做 K1。而第二個部分咧，佢係隨住 x 加3正變，咁咧就第二個部分係即係 K2 x 加3，因為係正變嘅，咁所以咧應該呢個部分同個 x 加3係一個倍數關係，咁所以咧就係 x2乘以個 K2乘以 x 加3。然之後繼續用佢個條件去幫我哋做啦，咁佢就function 27就等於翻27，即係 x 嘅地方咧，而家用27取替咗之後咧，運算完就係27，都係27。咁 K1 加上 K2 乘以27加3，咁第一條式咧，我哋揾關於 K1 同 K2 嘅式咧，就會係 K1 加上30個 K2 等於翻27啦。咁呢個叫做一式先啦。然之後第二式 function f-243，咁都係一樣啦。x 嘅地方咧就用-243取替咗佢，就答案就等於翻-27。所以第二條式咧 K1 減240 K2就等於翻-27二式。咁去到呢度咧就係啦，咁我哋因為呢啲咁嘅聯立方程咧，我哋而家都接受同學咧就撳計數機出答案嘅。咁 K1 我計到係21。而個 K2 咧計到係0.2，咁所以咧個 f(x) 嗰個最終答案咧就會係21加翻0.2乘以 x 加3。咁我自己覺得咁樣唔係一個最好答案嚟嘅，因為仲有啲嘢可以化簡啊嘛。咁拆括好，然之後最終答案咧就應該係0.2x 加翻21.6，咁樣就先至係我覺得係最好嘅答案。第9題呢度問緊係因式同埋餘式定理，咁佢而家俾咗個 f(x) 我哋啦，咁當中有個 k 嗰個常數喺度。如果佢話就係呢個就係重中之重啦。咁咧佢就話嗰個 x 加7咧就係個 f(x) 嘅因式，問 k 嘅值。呢個句式其實話俾我哋聽就係 function -7就一定等於0啦。根據住因式定理嘅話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呢條式咧就寫咗落去先。然之後咧，x 嘅地方用-7去取替咗佢之後，就我而家寫緊啦，就答案咧就一定係等於0嘅。得到一條淨係同 k 有關嘅方程式。-343k，其他嗰啲真係撳計數機嘅啫。咁我而家就寫晒先得，每一個項嘅數字答案。-343k 咧。就我合拼翻呢3個嘅常數項，就係1092。咁之後咧就用一個簡單移項技巧啦，做埋個除法啦。咁 k 就會係156/49，咁係一個咁樣嘅大份數嚟嘅。咁完成咗啦。第10題。咁佢有一個圖像俾我哋，就要求我哋揾呢4樣嘢嗰個嘅正負值。咁咧我哋睇到咧，其實嗰條訊息係咁樣嘅話，嗰個圖像係咁樣嘅話咧，呢啲我哋叫向上開口向上，開口向上嘅話咧，個 A 值一定係大於0嘅。反之咧調翻轉嘅話咧，咁如果佢個圖像係咁樣嘅話咧，個 A 值就一定係少於0㗎啦。上邊係大於0啊。OK， 然之後咧就再睇個 C 值先啦。個 C 咧就其實就係個 Y 截距嚟嘅。咁當然而家好似睇唔到咁啦，但係呢條數再呢個圖像再延伸嘅話咧，佢同個 Y 軸咧就會相交喺一個正數嗰度嚟嘅，正 X 軸嗰度嚟嘅。咁所以個 C 值一定係正數，所以大於0。呢條式咧，當佢等於0嗰陣時咧係冇答案嘅，原因就係因為咧呢個圖像根本同 X 軸係不相交，咁所以咧呢條式等於0嗰陣時係無實根。無實根嘅話咧，咁就判別式就少於0啦。咁我哋睇個圖像即刻可以睇到呢3樣嘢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再睇下頂點嘅 x 坐標。頂點嘅 x 坐標即係呢個數值啦，佢係一個負值嚟嘅，係一個負數嚟嘅。但係頂點嘅 x 坐標佢個公式咧就係-b/2a，負 b/2a。而我哋 a 咧就一早已經判斷咗係一個正數啦。咁所以咧個 b 一定係正數，咁佢最後先至會係得到一個負數嘅。咁所以個 b 值咧就係大於0，咁就完成咗第10題啦。
第11題一個坐標嘅變換，呢、個淨係寫出答案就可以啦。咁佢而家咧就話，不過呢個 P 值咧係直角坐標平面上面-13，即係大概係呢個位置啦。當然唔係好合比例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個 P 值係沿住一條 x 等於5嘅線反射。咁大家留意啦 ，x 等於5係一條圓垂線嚟嘅。然之後咧就當 x 等於5係一面鏡，咁佢個像就去咗另外一邊。咁咧佢就問緊咧，咁究竟佢個新嘅坐標喺邊度？咁大家留意到嘅就係佢嗰點同埋嗰個圓垂線，佢距離就係6個單位。咁佢個像咧就會喺另外一邊嘅6個單位，即係5嘅右手邊6個單位嘅話咧，就即係個 x 坐標就將會係11啦。而個 y 坐標係不變嘅，咁所以咧就係佢個新坐標咧就係11、3，咁啊完成咗 A part。B part 係做緊個旋轉嘅，咁佢個 P 值咧就係11.4，大概喺呢個位啦。然之後咧佢個 P 值係繞住原點逆時針旋轉90度，咁啊好似揾支針拮住個原點，然之後咧就轉咗90度之後揾個新坐標，咁啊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嗱，咁樣睇就我哋可以咁樣去睇呢件事嘅。佢本身咧就應該係向右行11個單位嘅，而家轉咗90度之後，佢變咗向上行10個單位。咁向上行10個單位嘅話咧，就即係佢嗰個嘅 y 坐標就係11。佢本身向上行4個單位嘅，而家就變咗係轉咗90度之後，就變咗向左行4個單位。咁向左行4個單位咧，就即係 x 坐標就係-4。咁佢新坐標咧就係-41，咁啊完成咗第11題啦。第12題，咁咧就係一個近似值啊，去取近似值嗰呢啲問題啦。咁咧呢度再有一個下寫入同上寫入呢兩個問題嘅，等陣間會講。咁咧就佢用咗兩個唔同嘅方法去取近似值嘅，一係就有效數字，一係就數位。咁我哋先睇咗啲唔啱嗰啲部分先啊。咁佢有效數字咧就係由第一個非零嘅數字數起嘅。咁所以咧灰色而家我寫落去嗰啲字咧就係佢第幾個位有效數字啦。咁我哋睇 A part。咁佢話上寫入去到第2位有效數字，第2位有效數字係呢個。如果講上寫入嘅話咧，就即係一定會進位嘅。咁所以佢取完個近似值之後咧，佢應該個答案就係0.018嚟嘅，就唔係佢個選項。咁所以 A 咧就係唔啱嘅。然之後睇埋第二個 C 先 ，C 咧就係話取第4個位有效數字，第4個位有效數字係呢個5啊。咁佢講下寫入嘅話咧，咁佢應該後邊咧就一定係唔進位嘅，即係後邊呢啲數字以點數嚟講就唔需要寫出嚟嘅。咁佢下寫入之後咧就係呢個，亦都唔係佢嗰個答案嚟嘅。咁 D part 亦都係唔啱嘅。佢話第5位有效數字，第5位有效數字係呢個3，咁佢係唔進位啦。後邊當然後邊唔進位，咁所以咧佢個答案應該係0.017,453嘅，亦都唔係佢嗰個選項。咁啊睇翻啱嗰個先啦，啱嗰個咁如果咁樣講應該係 B part 啦，用 B 個選項啦，排除法。咁佢呢度咧就係3位小數，3位小數咧就唔係用灰色嗰啲字去睇咯喎，係數數位咯。3位小數就係呢個7，後邊唔進位，咁所以佢個答案就真係呢個0.017嚟嘅。咁就完成咗第12題啦。第13題一個方位角嘅問題嚟嘅。咁呢度問緊係真方位角。咁大家記得嘅就係真方位角咧，就係講緊我起點望佢個終點嗰陣時咧，係由正北順時針去講嘅揾呢個角度。咁但係如果咧要做少少調整嘅，因為一定係用3個數字去表示出嚟。咁我而家睇睇先。佢話而家由 F 點測去 G 呢個真方位角，即係而家目標就個起點就係 F 點，望去個 G 呢一點嗰個角度。嗰個真方位角，咁喺呢度咧就頭先講咗咧，就係由正北順時針去計嘅，咁之後我哋需要揾嘅就係呢隻角。咁呢隻角咧就即係佢個角名咧就係個HFG， 我哋需要揾角 HFG。咁我哋望實呢個三角形其實有好多嘢睇到啦。
原因就係因為咧喺呢個三角形裏邊咧，我哋對於呢隻角嚟講，我哋知道嘅就係佢個對邊14.5，而知道佢個鄰邊就係26.5減7米。咁所以咧有對邊有鄰邊嘅話咧，我哋係用 tangent 嘅。咁啊對邊就係14.5啦，而鄰邊就係26.5減7米。咁簡單一個運算啦，咁嗰個呢個角咧大約就37度。咁點解我會用取整數咧？就因為突然間我個真方位角咧就都會取整數嘅。咁所以咧由 F 測得 G 嘅真方位角咧，而家可以作答啦。咁就係頭先講嘅37度。咁但係咧佢一開始我都講咗係用3個數位嘅，咁前面補翻個0俾佢。咁第13題就咁樣做完啦。第14題，咁第14題咧就揾緊呢兩條直線佢嗰個嘅交點嘅坐標。咁揾交點嘅坐標最直接嘅方法就係聯立方程啦。咁聯立方程咧，亦都最直接嘅方法咧就係我哋撳計數機。咁撳計數機嘅過程裏邊咧，咁我哋排翻靚嗰啲次序啫。X 排第1 ，Y 排第2，上數項就排等好另外一邊。咁喺呢度咧簡單減法咧就會12，下一條式都係，咁呢個係寫錯咗，呢個係3字嚟嘅，咁大家改翻嚟先。咁啊 2x 減 3y 咧就將會等於翻30。咁我哋聯立方程就係1式同埋呢啲2式。咁我哋撳計數機可以出答案嘅，解1及2咧就將會就係 x 等於翻6，而個對應嘅 y 對翻-6。咁大家注意啦，因為咧而家係問緊交點嘅坐標，咁你答翻坐標嗰陣時，當然係用翻坐標嘅格式答啦，6負6。咁第14題就咁樣做完啦。第15題問緊概率嘅，我淨係做 A part 呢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話數字2至11，咁包括埋2同11啊。咁喺呢度咧就同時抽出兩個數字。就問嗰兩個數字咧，就都要係12嘅因數。咁有啲咩12嘅因數嘅意思啊？即係能夠整除12嘅數啦。咁即係下邊呢一個呢一紮啦。而2至11當中有嘅就係呢4個數，即係意思就係呢2至11嗱，大家留意下，2至11呢度咧總共係有10個數嘅。OK， 喺呢10個數裏邊同時抽出呢啲數字出嚟，抽到呢抽兩個數字出嚟，而嗰兩個數字都係黃色呢個數字嘅概率。咁而家問緊係呢一個問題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有兩個唔同嘅做法嘅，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第一個做法咧就係我哋逐個抽。第一個抽到黃色嗰啲數字咧，呢度總共有10個數字，要抽其中嘅呢4個。然之後咧就抽到當我即係抽第二個數字嗰陣時係剩翻9個數字裏邊，因為之前已經抽走咗其中一個啦，咁當係2抽走咗啦，咁剩翻3個要可以俾你揀，咁啊第二個抽到都係12嘅因數咧就3/9，所以個答案咧就係2/15，咁呢個係方法1。而方法2咧就可以用排列同埋組合去睇嘅，咁個排列咧就係我哋咁樣去睇啦。喺20個數裏邊抽2個，咁佢個組合咧就係嗰兩個數字嘅組合就係10C2。然之後咧喺嗰兩個都係12嘅倍數嘅話咧，12嘅因數嘅話咧，就即係呢4個裏邊要抽到其中2個，而嗰個嘅組合咧就係4C2。咁個撳完答案之後都係2/15嚟嘅。咁有兩個唔同嘅做法俾大家思考。第16題，咁我就係做 A part。佢就話俾我聽 O 咧就係嗰個圓心，然之後問 theta 呢隻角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佢都暗藏咗好多個有啲等腰三角喺度嘅。因為點解咧 ？O 係圓心嘅話咧，咁啊即係 OB 同個 OC 咧係相等長度嘅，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咁如果係相等長度嘅話咧，咁嗰隻角 OBC 咧就即係呢隻啊 ，OBC 係呢一隻。咁佢直接就等於翻50度㗎啦。呢個咧就 Form 2嘅等腰三角形底角嘅定理啦。然之後啦，關於圓形視嘅話，大家留意下啦。我哋望住呢個弧，呢個弧連去嗰個圓周嗰度咧，呢隻角咧就係呢個弧嘅圓周角。
而呢個連去呢個 O 點呢個角呢，就我哋叫圓心角。咁我哋知道嘅就係圓心角呢，就2倍於圓周角嘅。咁即係話嗰隻角 BOC 呢，就同嗰個就係 θ 乘2嘅，θ 乘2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知道呢個成隻角呢，就係2θ嚟嘅。咁我哋得到呢一樣嘢先。咁第3樣嘢呢，我哋就望實黃色三角形，基本上就可以揾 θ 啦。因為黃色三角形裏邊呢，咁全部角都知，又或者都用咗 θ 表示啦。咁3隻角加埋等於翻180度。咁2θ等於翻80度，2θ等於翻80度，所以 θ 就等於翻40度。咁如果一條運算嘅題目佢擺咗 A 部嘅話呢，DSE 嘅 A 部嘅話呢，咁樣其實可以足夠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啲同學想做得好啲嘅，咁我寫埋個定理俾佢啦。呢個第一個句式係先講咗我等腰三角形嘅底角，呢個呢就用緊圓心角2倍於圓周角呢個定理。咁最後呢，呢一個呢就簡單啦，Form 1嘢添啦，三角形內角和，咁就完成咗第16題啦。到第17題，咁我淨係做呢個17，我淨係做個 A part 啦。淨係做呢一 part 啦。OK， 佢都冇分 A、B 嘅，淨係得一題嘅。咁佢呢就俾咗個框線圖我哋。而呢個框線圖呢，我哋就需要去揾嗰個嘅呢3樣嘢。咁框線圖裏邊基本上睇晒所有嘢㗎啦。因為框線圖嘅最左手邊呢，呢個係個最小值 minimum 嚟嘅，最小值。呢邊呢就係個最大值。咁個框嗰度呢，就係呢個係 Q1、Q2、Q3 嗰個數值嚟嘅。而 Q1、Q2、Q3 都分別就係呢個下4分位數，呢個係上4分位數。Q2 就係其實講個中位數。咁所以中位數呢，就直接揾到個答案㗎啦，就係0.4，都唔使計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到個分佈域。咁分佈域嘅公式呢，就係最大減最細嘅數值，咁即係0.9減0.1，即係0.8啦。咁最後呢，就係嗰個4分位數間距。咁4分位數間距呢，就係 Q3 減 Q1。咁即係數值嚟講呢，就係0.7減0.3。咁最終答案呢，就係0.4。咁就完成咗呢一條題目啦。咁都同大家做埋第18題啦。咁第18題呢，呢度係個幹葉圖嚟嘅。咁幹葉圖呢，佢最大特色呢，就係去保持翻嗰啲數據嗰個數值啊。而佢閲讀個數據嘅數值呢，就係拼埋睇得㗎啦。咁即係最細嗰個數據呢，就係51，下一個呢，就係59，而最大嗰個數據就係75，咁樣拼埋睇下得㗎啦。咁喺呢一度呢，總共呢就係有呢度9個啦，10、11、12，總共有12個數據。我哋揾平均數嗰陣時呢，就將每一個數據呢，就全部加晒佢，咁就可以啦。咁就我都唔寫晒出嚟啦，我中間用啲省略號就算啦。咁加晒佢之後呢，咁佢個最終答案呢，就係66.8，平均數就係呢個。咁繼續啦，到中位數。咁中位數呢，頭先數過啦，呢度係12個。咁呢，就如果我哋分咗嘅話呢，就6個咁分組，就分咗做2組。最中間呢，就有呢2個數字。咁我哋如果咁樣嘅分嘅，揾個中位數嘅話，就將最中間嗰2個數字加埋除以2，咁就係嗰個中位數啦。咁中位數就68.5啦。而最後分佈域。咁分佈域呢，就係最大減最細，頭先都同大家探討過啦。最大嗰個數據係75，而最細嗰個數據就係51。咁減完之後就係24，咁就完成咗第18題。第19題，咁呢個係問緊複合不等式嘅。咁題目嘅第一問呢，就解呢條簡單嘅不等式，即係中3嘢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呢，就可以拆括好，亦都可以消去一份簿先。咁我嘗試消去一份簿先啦，因為我都唔係咁中意處理份數問題。咁調個等號另外一邊做一個乘法。咁呢，就兩邊都拆括好，6x 減8就會少於或者等於15x 加10。
咁喺呢一度呢，咁我就會建議同學呢，就將嗰啲 x 項就擺埋一齊嘅。咁呢擺埋一齊呢，咁我就用翻我一向嘅諗法啦，就將嗰個 x 項，即係呢個項調過等嗰另外一邊變減法啦，而呢個10保留翻佢，然之後呢，就將嗰個呢一個減8調過等嗰另外一邊變加8，咁呢就會變咗做-9x 呢，就係少於或者等於18。咁啊，將個-9調過去變除嗰陣時，當然個數字就係-2啦。咁但係留意啦，呢個負數嚟嘅，調過去變除法嗰陣時，不等式符號需要調轉。咁所以題目嘅第一問呢，就做完啦。咁題目嘅第二問呢，就係要同時滿足呢條式，就即係啱啱呢個答案啦，同埋呢條式嘅所有整數。咁呢條式我哋都解一解佢先。咁啊，最直接嘅方法就係2項啦，都係。咁我哋會揾到個 x 嘅答案就係1。咁我要喺要數翻啲數字咧 ，x 咧就係大過等於-2嘅同時，佢又要係細過1，滿足晒呢兩條式。咁咧當然數數字呢度就因為啲數字唔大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數嘅。但係我都希望咧喺呢度咧同大家用圖解法去先揾咗個答案先。咁喺呢一度咧 ，x 細過等於-2，大過等於-2啊，講錯咗。大過等於-2嘅話咧，就即係喺-2加個 mark， 然之後實心箭嘴表示-2係答案，指向右手邊就係黃色陰影咧，就係黃色嗰條式嘅答案啦。然之後咧就第二樣啦，就揾埋 x 係細過10嗰陣時，咁同樣道理啦，我喺1嗰度又加個 mark， 然之後咧就今次指向左手邊嘅，因為少過1啊嘛。然之後咧就空心嘅一個箭嘴，空心即係表示咧1咧就唔係答案，1唔係答案。咁佢而家要同時滿足晒呢兩條式咧，就喺-2同埋1之間。咁數字嚟講咧，佢中間就仲有-1啦，仲有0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而家作答啦。咁個所求整數有啲乜咧？咁個所求整數就當然有-2啦，因為本身-2都係答案嚟嘅。咁啊-1喺兩個區域之間啦，0亦都係重疊區域之間啦。但係1大家留意啦，1咧佢係唔等於嘅，因為佢空心喎，佢跳咗1呢個答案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個複合不等式得呢3個整數答案嘅。